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為大家示範一個甜品係椰汁馬豆糕。我哋首先呢就處理咗啲馬豆先嘅。咁今次呢個食譜呢就係用咗100g嘅馬豆。如果你想食少啲豆嘅話呢，我覺得用50g呢都係足夠嘅。咁量好豆之後呢，我哋就用凍水浸馬豆啦。如果你夠時間呢，可以浸3個鐘嘅，但係我今次唔夠時間呢，都係浸咗1個鐘嘅啫。浸煲熱水啦，就用中火開蓋煮馬豆半個鐘，再熄火焗半個鐘嘅。點解要開蓋去滾呢？因為如果你閂嗰個蓋咧去煮嗰個馬豆咧，好容易就會滾瀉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開住個蓋去滾嘅。咁焗好之後啦，你就可以去試一試個馬豆啦。如果你覺得夠腍嘅話咧，就可以倒起去啦。如果唔夠腍嘅話咧，可以再開火煮多10分鐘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煮好嘅馬豆咧去沖一沖凍水，咁個馬豆咧就已經處理完畢噶啦。今次呢個椰汁馬豆糕咧嘅材料好簡單嘅啫，所有材料咧你都可以喺超級市場嗰度買得到噶啦。咁主要材料有我哋剛才已經處理好嘅馬豆啦。咁你中意多豆嘅咧就用100g，中意少豆咧就用50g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有粟粉嘅。粟粉咧就係90g，咁有糖啦，砂糖係80g，另外仲有鹽咧就冇影到嘅係1%嘅茶匙。咁之後就有三花淡奶啦，咁三花淡奶咧就係100毫升嘅。如果你中意佢個奶味再香啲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揀三花牌嗰隻脫脂淡奶嘅。咁另外就有椰漿啦，椰漿就係大罐呢一隻400毫升。咁水咧就係分2組嘅，第一組咧就係150毫升嘅水，愛嚟煮糖嗰陣時用嘅；另外一組咧就係250毫升嘅水，就係而家要嚟開粟粉水嘅。咁我哋倒咗250毫升嘅水落去個盤嗰度啦，跟住就倒埋粟粉落去，你就用個攪拌器咧就攪拌到去冇晒粉粒咧就可以停手噶啦。咁你搞到咁上下，用隻手摸一摸佢，已經係啲粉粒已經係溶晒咧。咁呢個粟粉水咧就已經係處理好噶啦。先煮滾150毫升嘅水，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花奶、糖同埋鹽啦。點解要落1%茶匙嘅鹽咧？嗰個作用咧就係用鹽嚟調翻起椰汁嘅鮮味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預備一個木鏟，就作為呢個以下嘅攪拌動作啦。如果屋企冇木鏟咧，就可以用木筷子嘅。花奶煮滾咗之後啦，就可以落椰漿，咁跟手咧就轉細火啦。因為咧椰漿好快會燶嘅，所以咧就一定要轉翻細火。咁之後咧就係一個動作嘅啫，就係不停咁樣攪拌啦。咁我自己咧本身就係計過時嘅，我 total 係攪拌咗9分鐘，冇錯係9分鐘。其實依個攪拌嘅動作就係成敗嘅關鍵啦。有好多朋友咧，我聽朋友講嗰個椰汁糕失敗咗啊，唔識凝固啊，或者係個糕咧出水啊咁樣樣。如果你搞得唔好或者搞少咗嘅話咧，嗰個糕咧好容易會出水嘅。你擺得一日嘅話，咁其實呢個糕點咧，我就係用咗2日時間去食完嘅。咁我發覺佢嗰個都冇乜出水嘅情況。咁你會發覺一路搞咧，嗰個粉漿咧就會越嚟越結身嘅啦。咁其實而家畫面呢一度咧，我就係攪拌咗大概兩分鐘嘅。咁總言之，你都係不停咁樣搞，不停咁樣搞啦。你會發覺一路搞咧，嗰個粉漿咧係越嚟越拎身同埋滑身嘅。咁差唔多，而家畫面嗰度大概都搞咗9分鐘噶啦，你會見到佢都好滑身嘅。咁你計時啦，總言之，全程用細火攪拌9分鐘啦，咁就包冇甩拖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馬豆落去，再攪拌多1分鐘。
好啦，咁1分鐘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熄火，稍為攤一攤涼嗰個粉漿嘅。我自己唔係攤咗好耐咋，我都係攤咗大概1-2分鐘就倒落模具嗰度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用冰水去沖一沖啲模具嘅，就唔需要話抹翻乾佢嘅，咁就咁過一過水就可以嘅啦。咁樣就可以防止啲膏咧脱模嘅時候會黐底啦。咁今次我都用到呢個矽膠嘅圖案帽啦，咁我覺得咧冇咁單調之餘都幾可愛嘅。跟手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粉漿咧倒入個模具嗰度噶啦。咁用把刀啦或者匙羹咧，就將個膏面咧就掃一掃平嘅。稍為攤凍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膏咧放入雪櫃雪最少3個鐘。其實雪過夜會仲好啲添嘅。咁雪實咗之後啦，就可以用把刀輕輕喺側邊嗰度界一界，咁就可以脱模切件上碟啦。咁個膏咧就完成㗎啦。今次呢個椰汁馬豆糕咧，基本上都唔係幾難做嘅啫，只要你掌握得好嗰個攪拌嘅過程，基本上都唔會失敗㗎啦。咁我今次咧都有攞出去請我屋企人同埋朋友食啦，咁佢哋都覺得幾好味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示範，另外我都加咗字幕啊，希望睇得舒服啲。多謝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